隻腳好似自己識行咁樣，快到我自己都有啲驚。例如你攞起隻腳，個摩打就會幫你多啲攞起隻腳，發力向下嘅時候咧，佢又會幫你發力向下嘅。尤其是上樓梯啦、上斜路啦、行路啊、跑步啊，係可以咧用少啲力咧做到同樣嘅嘢嘅。行翻同樣嘅路，孭翻同樣嘅重量，但係熄咗佢，哇，完全兩回事啊！頂唔住，偷雞。開頂一頂先。外國有啲 YouTuber 去揾屋企啲長者嚟試咧，佢話係真係行路係輕鬆咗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，就我身上面着住呢個 Hypershell 機械腳。呢個 sample 咧，我哋會擺 showroom咧，大家咧可以上嚟試下，免費嘅，唔收錢嘅。其實咧英文咧叫 exoskeleton 啊，有冇睇過 Tom Cruise 嗰套 Edge of Tomorrow 話着住嗰嚿嘢？咁不過咧呢個就係半身嘅啫，側邊你見到咧圓形咧呢度其實係一個摩打嚟嘅。咁佢亦都會有一個 AI 嘅功能咧，佢會學習你嗰個步姿究竟係點啊？你究竟係跑緊步啊、上緊斜、落緊斜？咁佢都會適應你咧，俾翻咧唔同嘅動力輔助你嘅。呢嚿就係個電池啦。咁成件事咧係重大概2kg左緊啦。佢話佢最多咧可以俾到差唔多30% 嘅動力輔助你啦，同埋咧可以行到成17公里。後邊有2個扣咧係可以調校成個支架闊度啦，校啱嘅時候咧就可以 lock 實佢啦。跟住咧3個巴巴扣，一個咧扣個腰箍緊少少，大髀啦有個巴巴扣扣住啦，呢度有條帶咧兜住你個大髀。有幾個 mode 嘅，一個叫做 Eco Mode， 即係咧細力啲嘅；有一個叫 Hyper Mode， 即係咧嗰個力度咧強啲嘅。Eco Mode 同埋 Hyper Mode 咧就係佢 sense 到你個大髀，就會幫你抽隻大髀上嚟啦。當你想行上樓梯嘅時候，大髀想落嘅時候咧，咁佢個摩打咧就會加力幫你個大髀咧伸翻直嘅。仲有一個咧叫 Fitness Mode 咧，係會加阻力俾你嘅。佢 sense 到你想攞隻大髀上嚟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壓翻你隻大髀落去嘅，同你鬥力。同埋咧有個叫 Transparent Mode， 即係你一撳掣嘅時候咧，講笑啫。一撳掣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嘢咯，唔會再有任何動力輔助俾你啦。橫掂都係試啦。不如禮真啊！我哋咧加多20磅到嘅負重，而家校咗去 High Power Mode 100%，即係 Full Power 最大力啦。未上斜路已經 feel 到啦，係咁扯住我隻腳去啊！但係佢始終都係要你喐佢先至 respond 噶嘛，所以佢總有少少個 latency 嘅。佢話佢最大嘅輸出咧係可以去到1個 horsepower。第一個測試開到最盡，而家大概上咗34米，心跳率咧129、130咗緊。落斜個感覺咧就冇上斜咁大，佢都有少少幫你抬腳，又回到最初的起點啦。唔開佢，再行多次，同樣 setting 都唔使試啊，一定爭好遠啊！隻腳咧，哇，完全兩回事啊！頂唔住，偷雞，開頂一頂先。哇！即刻掂晒啊，掂嗰碌蔗啊！又上到嚟啦，睇睇個心率150咁滯啊！上到嚟個心率都仲比頭先高。哇！連埋林沈嘢30磅，差幾度嗱？攞命搏下真係條片，唔係俾個例啊！而家100% 電，行幾 kilo 咧？試試佢續航力先。而家行咗差唔多半條堤壩啦，1.5 kilo 啦。咁佢仲有91% 電，啱3 kilo 啦，仲有77% 電。咁即係3 kilo 用咗23，咁即係起碼3、4、12都行到12 kilo 喎。記住我係唔係開到最細喎，我係開到 Eco Mode 開到一半。嚟到運動場啦，就試下跑400米。咁啊，而家先咧就咁好似平時咁跑，睇下咧嗰個時間啦，同埋個心率。呢個 control experiment 嚟嘅，1分36，心率去到160噶啦。着翻呢個嘢 ，High Power Mode 最強。哇！唔多妥喎！哇！快到我自己都有啲驚啊！好，1分30，快咗6秒。個 High Power Mode 校到最勁咧，跑步有啲力喎。無論提腿啦，或者落腳咧，都係有助力㗎。我一見到呢個 packing 咧，我即刻諗起 Iron Man 嗰幕直插。哇！試埋呢個 Training Mode 俾大家睇下啦，可以校嗰個唔同嘅力度嘅。而家校到100% 先，咁啊明顯好多啦 ，feel 到有個阻力啦。但係咧 Eco Mode 個50% 度啦 ，Fitness 嗰個阻力咧，我相信應該係冇佢幫你行咗咁大。Compare High Power Mode 咧，呢個 resistance 係細力啲嘅。咁但係幾得意喎，做嗰個 HIIT 咧，做30秒都瞓低啊！真係。我哋試呢個咧係叫 Pro X 版，即係3個入邊咧中間嘅 spec 方面咧就係呢個咧一個5000 mAh嘅電啦，72嘅 WH 呢個電池係可以帶上飛機嘅。
機就兩電 IP54 防水啊，汗水雨水咯，浸落水肯定唔得㗎啦。咁另外有個幾重要嘅數字咧，就係我唔知叫力虧定力距啊，32個 Newton meter， 即係距離個摩打1米長咧，佢可以俾到32個 Newton 出嚟。即係話咧呢個摩打咧喺呢個強度咧，俾到你個大髀膝頭哥嗰個力咧8個 Newton， 即係800 gram 左緊嘅力量可以俾到你啦。工作上有啲 mission 你要做嘅時候，我覺得幾有用啊。假設我要上山好快要去到一個地方去救人又好，或者要去視察環境都好，我哋嚟緊可能去攀石咧，要孭好大個 gear， 孭住啲架撐行一日咧，我都有諗過帶埋呢嚿嘢上去咧。踩單車咧幫助都非常之大。我喺一個私人嘅環境試過咧，踩單車佢幫你抬腳啊、落腳啊，好大幫助嘅，同我跑步嗰個 feeling 咧都好接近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屋企人嘅膝頭哥唔係幾好喎，呢嚿嘢有冇幫助啊？嗱，我唔敢講，因為我又唔係物理治療啊，我唔係醫生。咁但係我自己行落去咧，真係輕鬆咗嘅。幫唔幫到老人家或者膝頭哥嘅咧？外國有啲 YouTuber 去揾屋企啲長者嚟試咧，佢話係真係行路係輕鬆咗嘅。最後啦，呢件嘢咧真係 work 嘅，唔係呃人嘅，佢係俾到動力你，係可以令到你行路啊、跑步啊係更加輕鬆嘅。我今日去到水壩嗰度行咗差唔多1 km 之後咧，一撳停佢，哇！成個人好似瞓低，好似冇晒力咁啊！即係已經習慣咗佢幫我，尤其是上樓梯啦、上斜路啦、行路啊、跑步啊，全部咧你會有好明顯嘅感覺，係可以咧用少啲力咧做到同樣嘅嘢嘅。唔買俾個 like， 留言咧支持下俾店長呢條片咧，真係拍到好辛苦。我翻到屋企咧輕咗1.5 kg，但係我飲咗1.5 litre水，即係我出咗3公升汗啊！俾個 like，俾個支持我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